你好，我係阿寶，今日會講環保議題，香港嘅固體垃圾。條片度我會同大家分享今年年頭我去咗香港第一間紙包飲品盒回收廠喵坊嘅。咁另外我會 show 俾大家睇下我點樣喺屋企將用完嘅紙包飲品盒就整一張好有特色嘅紙出嚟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又中意呢條片嘅話記住俾翻個 CLS 支持我喎。咁但係最重要就支持本地嘅回收業，支持乾淨回收，自己嘅垃圾就自己處理。好啦，我哋講下香港人做嘢最大嘅特色係乜嘢呢？就係快啦，有效率啦。咁所以唔少人公司都會選擇就咁掉咗啲有用嘅垃圾，未必會有花時間去處理佢哋，將佢哋篩選然後將佢哋循環再做嘅。喺2018年香港有成595萬公噸嘅都市固體垃圾，當中有417萬公噸就送咗去堆填區啦。咁比起2017年嘅時候都成6.5%喎。咁如果以呢個數字嘅增長嚟睇嘅話我諗香港要有 N 咁多個堆填區先至可以控制得住嚟緊個垃圾增長。咁其實嗰595萬公噸嘅都市固體垃圾入邊咁有30% 就可以回收嘅。咁喺呢30% 入邊就有92% 就會出口去大陸其他國家。咁喺當地就循環再造啦。咁就得8% 就係喺香港回收處理嘅。咁重點就係呢8%係咪少咗啲啲咁樣呢？其實呢幾年好多國家包括中國加強咗對固體垃圾嘅管制啦。咁而家並唔係咁容易就咁將啲垃圾輸出去其他國家就可以。所以如果香港一味依賴輸出垃圾嚟解決垃圾堆積嘅問題只會令到香港嘅垃圾入多過出。咁我諗到時成個香港都要發生成為一個堆填區先至可以處理到咁多嘅垃圾。咁方法除咗源頭減廢、減少浪費之外支持本地嘅回收業亦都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嚟嘅。咁香港好多人都支持環保嘅，唔少人會山長水遠或者用呢個郵寄嘅方式將一啲可以回收嘅嘢送去回收廠嗰度㗎。之前香港主要都係回收嗰啲玻璃樽、鋁罐、膠樽、廢紙等等嘅。咁而家紙包飲品盒都可以回收啦。喺上年年尾嗰陣，香港終於有第一間可以處理紙包飲品盒嘅回收廠，佢就係喵坊啦。喺年頭嗰陣仲搞咗個開放日，我哋一齊去睇下佢哋間廠。係，呢度就係喵坊啦，我好快就已經直衝咗上去嘅教育中心度啦。呢度有個包裝紙就係攞嚟包裝維他奶嘅。左邊個圖係講緊點樣實踐循環經濟嘅，好似呢個紙包飲品盒為例啦，原材料係嚟自負責任管理森林，生產商用咗呢啲原材料去包裝飲品，嗰啲飲品飲完之後嗰個紙包飲品盒都可以循環再造嘅，變成其他產業嘅原材料。我哋可以喺佢哋嘅包裝盒度見到有 FSC 嘅標誌，就知道佢哋嘅原材料係嚟自負責任管理嘅森林。呢啲紙包飲品盒入邊嘅成分有鋁、紙同塑膠。喵坊呢度係用水力打漿技術去處理收翻嚟嘅紙包飲品盒，篩走咗啲雜質、類塑物，再去將廚餘度處理，擠翻啲水出嚟，跟住就會整好一堆堆嘅紙漿。嗰啲紙包盒仲可以經其他嘅技術做成彩落板同埋塑模出嚟。喺呢個展板度可以睇到好多嘢都可以由呢個紙包飲品盒度做出嚟，有文具棋盤甚至乎家私都得喎。呢款嘅回收箱都係用嗰啲紙包飲品盒做嘅喎。個箱旁邊有個膠袋可以裝飲管同埋飲管套。咁佢呢度就有個星盤俾大家如果飲完嗰啲紙包飲品盒就可以喺嗰度洗翻乾淨佢嘅，跟住就先至擺入去個回收箱度。我估應該都唔係開始咗好耐嘅。條運輸帶就會將嗰啲紙包盒送上去打漿。嗰啲雜質類塑物就喺呢度篩翻出嚟。呢桶就係鋁塑物啦。
會有啲雜質篩咗出嚟啦。咁如果你做好乾淨回收咧，相信啲雜質會更加少㗎。呢兩個大缸係漿錢，呢個係儲水嘅。其實打漿要用好多水嘅，咁呢個天花板嘅設計好好啦，佢斜斜地，咁可以收集翻啲雨水嚟打漿用。做完出嚟嘅紙漿就係咁樣啦，摸落去有啲濕濕地。喵坊呢度啲紙漿做完出嚟呢，就會送到去其他國家進行加工，做出一卷卷廁紙。等我買翻2條支持下先。完咗呢個專業嘅體廠活動之後呢，我就自己周圍行下。行咗一轉呢，覺得喵坊呢度呢都幾整齊，同埋呢佢係冇臭味㗎。我相信唔少市民真係好用心用洗乾淨晒啲紙包飲品盒呢，先掃晒嚟呢度回收。事實上做好乾淨回收真係好重要。你諗下，如果嗰啲飲品盒係冇洗乾淨就送過嚟呢，一定會引嚟好多蛇蟲鼠蟻。特別嗰啲牛奶盒啊，如果唔洗乾淨呢，佢就會嘔臭，成陣嗰啲酸臭味。好啦，今日喺個喵坊開飯又玩得好開心，學咗好多嘢啊！咁我都係時候要返屋企啦。呢個係我飲完嘅豆奶盒，掹咗個飲管，同埋拆咗個飲管套。跟住沖沖佢，要剪到個紙包係可以攤平到，咁嗰啲角呢先可以洗得乾淨。洗乾淨之後就剪開一塊塊啦。將佢擺喺個水度啦。咁我想個效果好啲啊，所以我呢就將佢浸過夜。浸咗過夜之後，你可以見到啲紙同淚水有啲分離。咁而家準備呢就攪碎佢。如果大家係跟住做咧，千祈唔好用我呢一款嘅機，大家用翻嗰啲攪拌機啦。我呢一款咧係主要攞嚟切碎同埋研磨為主嘅。我而家做呢一個示範，發現佢係攪拌嘅時候咧，啲水係會喺個蓋嗰度咧，同側邊位咧就流晒出嚟咁樣㗎。咁所以我咧就用個膠袋笠住佢。唔理佢啦，冚塊布上去照沖。都 OK 啦。喺個堆紙漿嗰度有啲濾素，可以執翻佢出嚟。咁剩翻嗰堆水就係紙漿啦。咁我喺企度揾到呢個篩啦，咁可以攞嚟隔起嗰啲紙漿。平時呢個篩係攞嚟篩麵粉㗎，放個篩入去兜一兜個漿，佢啲纖維會慢慢聚埋一齊，盡量唔好就塞埋一面啊，或者係整到佢啲纖維好唔平均。而家我會壓翻啲水出嚟嘅。用呢個剪出嚟咯。拎個帽出嚟，跟住俾塊布索下水。
最後嗰個紙張可能唔係好夠啦，會薄少少，同埋個形狀唔係咁靚。放啲有陽光嘅地方度曬乾佢啦。好，完成，都好似幾靚咯。查實香港呢係有好多地方都可以回收紙包盒，大家可以 click 下邊條 link 去揾翻自己就近嘅回收商，支持本地嘅回收業同埋支持乾淨回收。今次嘅分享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記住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啊，拜拜。